其實200噸嘢係大概拖啲乜嘢？200噸咁重啊？拖 Model Y 拖100架啦。係啊，好壯觀喎！喂，根據法例咧，重型車輛咧限速係70公里嘅啫，所以咧無論嗰條路嘅限速係幾多咧，我哋都係只可以開70嘅啫。點解我喺馬路上見啲車好似唔止70嘅？係咩？呢個問題唔好問我。老實講啊，呢架唔單止係 Benz 啦，甚至係佢嘅客戶啊，都係買翻嚟睇門口省招牌嘅啫。喂 ，Evan 啊，上次我同阿符玩嘅30噸4擔車冇你份啊，咪係咯，抌低我有啲失望啊，係嘛？梗係啦，唔緊要，今次咧嗱比較更加勁嘅同你一齊玩。真係呢部。哇！開門都有困難啊，大佬。啊！哦，左腳定右腳啊？如果我喺左邊上咧，最尾呢一腳咧應該係左腳嚟嘅，咁你照數啦。左右右腳啦，真係。試下啦。我有畏高㗎，好高啊！繼續努力。啊，兩包山咁上下啦。啱喎，係啊，啱啱好㗎。唔敢閂門啊，大佬，我驚跌落我幫嚟。你。係咪好過癮啊，Evan？我真係第一次坐拖頭嘅。你上次同阿符咧，好似好過癮咁係啊。哇！仲有呢個拖頭真係超高啊！我思疑我坐咗喺架雙層巴士嘅頂樓，呢個算係真係好大架嘅拖頭嚟喎。其實喺香港係啊，好多時候見到6乘4嘅拖頭都話重型拖頭啦嘛，呢個係啊係真係超重型嘅拖頭嚟嘅。即係再高一級嘅。係啊，我問過 Benz 同事，佢話而家呢個級數嘅拖頭香港得10架咋 Benz。哦。sorry，應該係 less than 10。哦，OK。所謂嘅超重型，其實個意思就係載重量，即係估計都係咪？係啊。咁呢架可以拖幾多咧？嗱，佢本身自己唔計架啦，係啊。佢就可以裝到40噸啦。嗯。一拖埋架拉重貨物咧，就可以拖到100幾200噸㗎啦。其實200噸嘢係大概拖啲乜嘢？200噸咁重啊？拖 Model Y 拖100架啦。係啊，好壯觀喎！咁樣大帽山再見唔到佢哋，好衝上衝落咯，正啊！即係好特殊嘅用途啊！其實而家香港嚟講，係啊，再咁重嘅係啊，因為正常你買商用車唔會買個咁 overspec 嘅嘢噶嘛。係啊。咁但係總會有啲特殊嘅用途啊，譬如某啲大嘅工程公司啊、電力公司啊，佢有啲好重嘅設備要應急，就真係要有咁大嘅車絲拖到咁重嘅設備，去幫手噶嘛。係，但係呢架車用嘅引擎咧萬幾 cc 啦，15000幾啦，冇記錯。係600幾匹喎，點嘅概念咧？600幾匹啊？講到600幾匹就同啲超跑好似差唔多啫，係嘛？係啊，你成日都揸㗎啦，600幾匹。係啊，啱揸完啦，林寶都係600一匹啫嘛。咁但係當你嘅扭力係喺1000轉裏邊全部釋放晒出嚟，馬力都係1000零轉嘅時候出晒嚟咧，咁就唔係咁嘅事咯。因為商用車嘅意義咧係在於拉啲好重嘅嘢，所以咧佢個扭力咧係比用速度乘出嚟嘅馬力更加重要嘅。你唔會話攞架商用車就同人鬥快。係。我第一次坐咧，即係尤其是咁巨型嘅 Benz 拖頭咧，第一樣嘢我冇諗過嘅就係個車斗都幾靜喎，因為頭先打開門係超嘈㗎嘛。係啊，即係好 Benz 喎，突然間嘅感覺。但係你揸咧，揸落覺得點啊？佢係直六計啊，本身係好 balance 㗎啦。咁再加上咧，通常我哋話啲車嘈咧都係啲氣體廢氣衝出嚟嘅時候嘈㗎嘛。係啊。但係嗰啲廢嘅能量咧，基本上俾佢攞晒咁滯㗎啦。佢有個 turbo 啦，係要嚟泵翻自己空氣啦。另外有個 turbo 咧，係要嚟做一個 turbo compound 嘅功能啦，即係話直接將啲 turbo 熱力嗰啲能量交翻俾個 engine 嗰度動能用啊。咁所以咧，你覺得個車都好寧靜。我係冇諗過係外邊同出邊係兩個世界咯。呢
呢架車俾我感覺咧，相對於上一次嘅30噸，有一個幾大分別就係嗰堂軚啊。咁重嘅車咧，肯定有動力輔助噶啦。但係佢動力輔助得嚟咧，有一個好柔韌嘅感覺㗎。我頭先裝過車底啦，原來佢有支好似人哋玩越野車嗰支打橫嗰啲 steering damper 咁樣。係啊。但係嗰支 damper 咧，唔係淨係 damping 嘅，係有動力輔助嘅。咁即係話佢係雙重動力輔助，所以個感覺咧好舒服咧，而且好定嘅堂軚。係咪重型車比較少有呢一種？係啊，一般嘅拖頭都冇啊。即係去到咁嘅級數嘅，先至再重去到呢個級數先有。因為佢車胎好闊㗎，385頭胎啊。我就唔識嘅，咁龍 Sir 話闊就一定係闊㗎。385好闊啦啩？你385應該係同汽油車嗰個係一樣㗎喎。係啊，一樣嘅，係啊。喂，咁好寬喎，385，你使抱喎。你上次教咗我個風迫力點樣用啦，我而家未識用啦。呢架 brake 咧 ，Benz 喺個 brake 個操控上高咧係有獨門之秘。係。上一次我揸30噸嘅時候咧，都已經覺得好精準啦。咁但係唔出奇，因為上次個30噸咧係頭尾都碟剎嚟嘅。係。咁但係去到呢啲咁嘅超級重型嘅拖頭咧，佢咧尾擔都係用翻鼓剎。咁理論上咧，鼓剎行氣咧，其實係難啲嘅喎，唔係咁易控制得好精準喎。反而我係感覺到個波箱1、2波之間，我諗係1、2波啦啩，係有啲轉換嘅時候，我感覺到嘅。係啊，因為佢係16波㗎，佢唔會逐格同你跳㗎。一跳咧就幾級㗎，佢開車，譬如佢 sense 到你係冇負荷嘅，咁一開車已經7波㗎啦，一跳就跳到11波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會感覺到有嘢嘅。咁但係咧，一行順咗之後咧，其實咧佢成日喺個15、16波度行嚟行去咧，你係感覺唔到有咩嘢，因為個 engine 夠晒 torque。係啊係啊 ，engine 個 torque 咧直接同你行噶啦。真係唔識啊呢啲。嗱而家咁樣壓下壓下啦，行緊10波啦，哇！而家12波啦，15波啦已經。OK。因為我哋而家冇負荷啊嘛。係啊。你諗下呢架車有負荷同冇負荷咧？係講緊係爭佢自己嘅車身嘅幾倍咁重，係嘛？但係我哋一般嘅私家車咧，有負荷同埋冇負荷咧，係只係講緊自己嘅車嘅可能係1/4嘅重量。所以當佢有負荷嘅時候，其實波箱就唔會咁跳快嘅，因為佢有 loading 唔同嘅時候，就選擇一啲唔同嘅 program 去跳波嘅。有趣，除咗張凳冧咁，連個波箱都咁有趣嘅。但係我記得你上次試嗰個30噸係咪電子鏡？係，哇！今次啲鏡就多好多喎，反而係。其他鏡咧就一定有，因為係歐盟規定嘅。至於嗰兩塊大鏡咧，就係 option 嚟嘅。你買嘅時候，你中意電子鏡咪電子鏡咯。你話我中意傳統鏡喎，咁樣慣咗喎，咪傳統鏡咯。哎呀，唔知點解咧，我好想你踩下油嗰種感覺。喂，根據法例咧，重型車輛咧限速係70公里嘅啫，所以咧無論嗰條路嘅限速係幾多咧，我哋都係只可以開70嘅啫。點解我喺馬路上見啲車好似唔止70嘅？係咩？呢個問題唔好問我。唔係，我好想感受呢一個過千牛頓米扭力，咁多個波段，本身嘅車已經有一定嘅重量，一下加速嘅時候，其實個感覺係點樣嘅咧？嘗試下啦，嗱，而家有微向上車啦，我哋將個車嘅車速收翻到比較慢少少啊，因為要俾一段行程嘅車行啊，如果咪一踩到過龍咁冇得玩啦，係嘛？係。你都冇 kick down，就15波就用架車。一路都係15波啊！個車嘅扭力同你玩啊！哇，15波！我諗你車係踩到1000轉鬆少少，好似1000零轉。因為柴油車真係唔係用轉數嚟做嘢嘅。係，我見你個軚真係好定喎。好定啊！其實呢啲重型車咧，預咗你穿州過省㗎啦。所以個司機嘅舒服係好緊要。係啊。除咗呢個氣墊，仲有個 lumbar support 嗰啲震下。有得俾你調啊。係咯。咁手柄啦。個手柄有高低啲有得微調㗎。係，仲有好多擠嘢嘅地方。呢個固然啦，你做嘢㗎嘛。係啊。有冰箱啦。好大個㗎。係咪真係瞓到覺啊？其實喺呢啲地方下，瞓到點會瞓唔到啊？咁你夜晚咪要開住個車頭咯？以前啲係，而家唔使㗎啦。應該咁講，而家好多車咧都有一個獨立冷氣，俾你夜晚熄咗車度用。咁但係呢個車更加特別，就係佢唔需要裝個獨立嘅冷氣，而佢有個電冷氣泵。你熄咗 engine 嘅時候咧，佢就開個電冷氣泵㗎啦。咁又唔需要多個 system 咯，就用翻原本嗰個冷氣 system。哦，即係其他啲就係好似一個後加嘅冷氣咁樣，係啦，掛咗喺度，係啦，唔會分體式咁大㗎嘛。咁就唔知啦。
佢剎車咧有 retarder， 係啊 retarder 頭嗰3段咧係行 jack brake， 即係用風嘅，再落啲咧就會行嗰個 retarder 係油壓嗰個。咁基本上咧拖到你架車咧係停定咁滯咧，去到最尾嗰一腳仔先至用臂力嘅。咁所以個臂力如果你識得揸嘅話咧，係可以好襟用。但係難唔難適應咧？唔難適應喎 ，OK 喎。好多人都唔敢用，以為係以前古老嗰種廢氣臂力啦，頂壞嘅車啊。其實呢啲唔係廢氣臂力嚟嘅，係 jack brake。廢氣臂力咧，純粹係頂住啲風唔準出唔準入，靠個 engine 嘅摩擦去減速嘅。而 jack brake 就唔係嘅，jack brake 咧就將部 engine 變咗做個氣泵。泵咗啲氣高壓時候先抌出去，咁咪作咗功咯，咁啊攞咗個 engine 嘅 energy 咯。咁呢個效能會好好多嘅，亦都唔傷車。咁佢頭3級咧係用 jack brake 嘅，最尾嗰2級咧就係用油壓嘅。個油壓好特別嘅，我哋稍後再講。咁複雜㗎個 brake 其實。喂，你諗下拖住200幾噸，如果俾你落1個鐘頭車路，我成日用私家車嘅心態去諗添。係啊，你成日用私家車同埋香港嘅心態。係。落大霧山10分鐘落到山頂啊！你試下喺嗰啲中國啊或者歐洲嘅地方一揸咁啊，可能落斜路落1個鐘頭嘅。係。你孭住200噸落1個鐘頭，你都唔係講笑。死啊！好港豬添，突然間嗰啲。唔係，即係首先真係唔認識，我係冇諗過你而家咁樣行法咧，因為空載啦而家，咁所以有啲位佢係會跳跳地嘅，但係已經係比我想象中係舒服啦。咁同埋你第一腳油，我諗住佢係哇你拖咁重嘢喎，你一定係用一啲好大嘅齒輪比去推大佢啊，好大力。咁但係你第一腳油好油喎，我見你不斷及住你個油門。你起步好油喎，係咪有秘技㗎？你有秘技定架車啊？係呢架車有秘技。哦，陣間又講。呢架車好特別嘅，係 torque converter 同埋幾粒子混合體嚟嘅。哦，咁得意。好有趣。OK，咁我哋陣間翻到去維修中心再睇下。一架咁重型嘅車輛咧，如果真係作為一個職業嘅拍檔嘅話咧，講求咧就係可靠、舒適、易操控、安全。係。呢幾樣嘢都要加加埋埋，仲有價錢喎。呢架車都唔平喎，呢架嘢。唔平啊！咁但係我喺一般路面其實見唔到咁高大喎，即係好似 Benz 為例啊，即係呢架頭先你咁講係比較少有噶嘛。佢其他啲一定係冇咁高大啦。係真係有需要先用得着啫，你冇理由殺雞用牛刀嘅。譬如我哋市面上成日見到啲 Benz 拖頭啦，係6.4嗰啲啦，係另外一款嚟嘅。咁我一部同呢一部係咪好相似嘅咧？啊，個樣係真係好似啊！如果唔話俾你聽，或者唔熟貨車嘅人咧，唔係咁容易揾得到嗰個分別喺邊度。老實講啊，呢架唔單止係 Benz 啦，甚至係佢嘅客戶啊，都係買翻嚟睇門口省招牌嘅啫。我哋真係實用嘅話咧，就按需要用啦，買車啱唔啱啊？所以點解市面上係你頭先講呢一架係多啲嘅？但係嗰架有冇咁多嘅新技術咧？嗰架冇咁多針對重型拖運嘅裝置。譬如話嗰個超級無敵嘅力子加拖 converter，佢係冇需要啦。係，因為你唔會拖到200噸咁重啊嘛。係。咁但係喂120噸喎都，咁點搞啊？佢用一個雙片嘅力子就夠應付啦。哦 ，OK。咁其他嘅 engine 到400幾匹啦，嚇12000幾 cc 啦。咁波箱就12段，就有啲似我哋上次試嗰個30噸咁樣。哦，OK。喂，Evan啊！咁快就見到工業村嗰個牌嘅，即係我哋就嚟翻到去㗎。係啊，你唔捨得啊？真係衰啊！我次次開始揸熟架車嘅時候，你係要我落車玩多陣得唔得呢架嘢？下次同你走中講啊！成2球嘢㗎，好似話聽講。係呢架哇，真係唔話得啦，真係。呢架係拖頭裏邊嘅 Supercar 級數嚟。哇！氯氣缸好巨型啊！係啊，喂，但係點解1萬幾 cc 用直6嘅？點解唔用 V 型啊？咁樣嚇？係咯，咪細啲都會。係啦，但係今時今日嘅柴油引擎咧，嗰個廢氣處理要求好嚴格嘅。所以咧喺廢氣嗰邊咧有好多機關嘅，即係唔單止話需要有啲過濾器啊，或者係啲 SCR 啊，而且仲需要啲好複雜嘅廢氣再循環去減低啲二氧化氮。就係右邊呢一組啦，係啊，全部你諗下，你睇下成組嘢都係。如果部 engine 係 V 型嘅話咧，就全部乘2㗎咯喎。咁又係，咁啊。咁所以咧就一闊三大啊。咁你話係咪冇人用 V 型咧？嗱，即係每一間廠嘅哲學都唔一樣嚇，每一間廠都有自己嘅諗法。咁 Benz 覺得咁樣做法咧就最簡單最穩陣嚇，咁所以咧就
佢嗰個直六系統咧，基本上咧由幾千 CC 去到呢部咧15600 CC 都係咁樣做啊。咁呢部咧係超重型拖頭嚟嘅。咁佢有一個特別嘅 system 就叫做 Turbo Compound，就係佢個 turbo 咧，除咗好似其他柴油機咁樣去增壓啊，谷翻啲生氣入去啦，咁呢個係正常做法啦。佢仲有另外一個 turbo 咧，就係踩行咗之後咧，佢有啲動能啊，嗰啲動能咧直情有條軸咧去翻個曲軸嗰度幫力喎，係啊，係啊，咁你話個 turbo 好快喎，轉到10幾萬喎，唔緊要，佢有一個幾百倍嘅減速額，咁咧就減到佢啱啱好落翻嘅 engine 嗰度啦，咁啊可以令到你架車收油之後再起步啊，反應會快好多嘅。哦，似唔似 F1 啊？呢個概念？啲似喎，有啲似啊，有啲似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仲有啲特別嘅地方啦，譬如話呢架車正重啊，喺個車身度見得到咧，就叫4063啊嘛。其實呢個車咧個設計咧係去到41噸嘅，因為咧呢度係尾擔16，咁啊32啦，前面擔咧係9噸，加埋咧去到41噸嘅。咁但係報去運輸署咧保守啲啦，報40噸啦嚇。OK。咁而佢個拉動咧個貨物咧，如果有恰當嘅拖架咧，佢最多可以拖到100幾200噸。Emma，你有冇諗過咧？咁大嘅 engine 600幾匹馬力，如果拖住200幾噸上斜路起步啊，點算啊？燒幾粒子係咪？係。咁呢架超重型拖頭咧，就同普通重型拖頭有啲唔同嘅。佢咧 engine 同埋波箱中間咧，唔係用幾粒子乾磨嘅，佢用一個叫做 Turbo Retarder Clutch。咁呢3樣嘢咧，3個獨立名字你都明白嘅，夾埋係點做咧？就係佢起步嘅時候咧，就好似 Top Commuter 咁樣啦，用啲 turbine 搞啲油，咁又可以有啲增力啦，又可以好 smooth 咁樣釋放啲力啦。啊，起步咗之後咧，兩邊速度啱啦，佢就接合行一 clutch 咗啦，咁啊 lock up 咗啦，就放咗啲油佢，減少阻力。但係當我想收油落斜路減速嘅時候咧，我又可以注翻啲油落去，令到咧佢變成一個 retarder 喎，即係有減速嘅功能啦。係啦，咁呢3樣嘢加埋咧，就係好適合大馬力、高負荷。咁啊，又安全又可靠。喂，龍 Sir，呢條胎好似望落去怪怪地咁。係嘅。係咯，呢度好似同平時我哋見可能唔一樣喎。係啊，我哋見到重型拖頭咧都係6乘4啦。咁呢架超重型拖頭都係6乘4喎。但係咧，你見到個頭轆係明顯唔同樣嘅。係。一般嘅拖頭或者重型貨車咧，嗰個頭轆咧，你都見到係 positive offset 嘅，即係話個拎咧個接駁位咧係突咗出嚟嘅，車胎縮咗入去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呢個咧就平嘅喎。點解啊？個原因好簡單啫，因為呢架車咧頭擔得9噸，即係我一個轆擲落地下咧係擲4噸半。所以咧政府咧就一定規定你用條闊啲嘅胎，因為你碌爛條路點搞啊？咁條胎闊咗嘅話，個外形 offset 就自然唔同咗啦。好似平咗咁啦。所以呢個係好容易喺外形裏邊分到重型拖頭同埋超重型拖頭嘅分別。Emma啊，你有冇留意呢個磨盤咧有啲特別啊？除咗寫完 Made in Germany 之外咧，呢個我識睇，仲有啲嘢㗎啦。我哋一般嘅磨盤咧，佢個活動咧係得一軸嘅啫，係因為如果一個拖頭拖住個架咧，咁有高低上落斜路咧，就俾佢一定嘅移動啦。但係呢個磨盤咧係多一個軸嘅，你見到佢呢邊都有軸嘅，即係話咧個磨盤咧又可以咁樣轉啦，又可以咁樣轉。係啊，因為老實講，用得呢種拖頭嘅話，都唔係拖櫃咁簡單，佢可能拖啲幾十噸嘅鏟泥車拖入去地盤嗰度啊，咁就需要應付一啲好複雜嘅路面，咁就令到後邊咧穩定好多啦。有呢個叫十字磨盤，你有冇留意咧？呢個後軸嗰個恰同我哋見開啲貨車咧有少少唔同嘅。係咯，咁大組嘢嘅。係啊，哇，好長好深嘅喎。佢除咗大之外咧，你見到咧佢仲有啲放油嘅窿嘅喎。啊，係，即係證明咧。係需要定期咧換油，裏邊一定有啲齒輪嗰啲機關。咁呢個咧我哋叫做 hub reduction 咯。通常咧裏邊咧就係一種行星齒，嚟幫手減速，分擔咗尾牙嘅功能。咁有咗呢組嘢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咧就係個尾牙會細咗，方便你行啲地盤啊、爛路啊，同埋咧將咁大嘅馬力分開2級嚟到做 reduction咧，就安全好多啦，會掃爛啲牙啊嘛。係喎，你有冇留意呢度有一大紮螺絲密麻麻，好似好誇張咁啊？我唔敢望。點解會咁做咧？因為呢啲拖車咧，我哋喺香港見慣咧，就梗係有個磨盤，後邊有個拖架。係啊。個拖架咧就後邊有轆，前面冇轆噶嘛。係。啊，呢啲叫 semi trailer。但係喺外國咧，如果拖重嘢咧，往往咧就用 full trailer，即係成個拖架都有轆嘅，咁可以拖好重嘅嘢。咁嗰種 trailer 咧就唔喺個磨盤度攞力噶嘛，咁就要喺呢度攞咯。咁所以一定要做一個 mounting 俾佢咧。
接駁到個車架。嗯咁你所以見到咧，個結構咧雙層嘅，而且咧係用好多螺絲，不計其數咁樣碼住佢，確保佢拉住200噸啊，車頭同車尾都唔會甩拖啊嘛。係。老細你搞咩啊？自肥。而家做嘢喎。充電，你哋啊揸到我車冇晒電啦！不過好彩呢個維修中心係有240 kW 嘅快叉，超快超快。咁我哋都講一講呢個新嘅維修中心其實有啲咩新嘢，有啲乜嘢大家可能唔知嘅嘢。龍 Sir， 仁孚呢一個商用車維修中心咧，3萬尺地方，好鬼大㗎。係啊，喺元朗橫洲康業街1號。喂 Edmond 啊，係，我見到你將個車泊咗人哋嘅充電位度充電喎，得唔得㗎？我問過人㗎，得㗎，即係正常就唔係俾我充嘅，因為真係俾仁孚集團，即係特別係 Benz 嗰啲商用車，因為就係嚟㗎，電嘅商用車就係嚟㗎啦。仲有佢哋其他牌子嘅商用車使用嘅。聽聞將來會係24小時開放，即係你夜晚都可以嚟充。除咗外邊嗰部240 kW 咧，其實喺廠裏邊都有部kilowatt 細啲嘅充電機嘅。咁但係你夜晚走嚟用咧，都要拍卡，都要俾錢嘅。咁但係就唔係嗰啲賺你錢嗰啲咯，聽聞。主要係真係幫你救急嘅。咁所以將來會陸續喺其他嘅仁孚嘅服務點嗰度咧，會有啲商用車專用嘅。咁啊，照計我就唔應該插入去嘅，但係鬼叫 cab lift 啦，係咁用啲電。走嘅時候會有人同你計數啦嚇。咁啊係 ，ref 俾錢。咁大嘅維修中心咧有10個 working bay 嘅，但係我好奇一問啊，大貨車唔係應該掘地坑工作嘅咩？掘地坑係一種常用嘅手法，但係咧就唔係一定嘅，因為唔係所有土地都適合挖地坑嘅。咁如果唔挖地坑嘅話咧，咁啊可以用呢啲重型積咯。你睇下每一個 capacity 7噸喎，哇，4728，咩車積得起啦？係咯，重型車都積得起喎。哇，大腦機啊！唔係呢個嘢要嚟 check 臂力嘅。嗱，你見到有2個有摩擦嘅滾筒啦。係啊。咁你將個車駛過嚟咧，個滾筒咧同個轆就夠晒摩擦啦。然之後咧個滾筒帶個轆行，咁你揼臂力揼停佢，咁啊睇下咧你個臂力究竟可以產生幾大嘅力。喺個錶度睇到㗎啦。係啊，但係算唔算罕有啊？呢啲設備？喺驗車中心一定有，因為就係要驗你呢樣嘢。就係驗。係啦。咁啊，至於維修中心咧，一般係大嘅就會有咯，有規模就會有咯。好啊，我哋又去零件嗰邊睇下。好搞啊！呢啲人哋專用架撐嚟㗎。唔得意，好似滿清紅型嘅工具啊嘛，就係成個都係一個架撐房嚟嘅，就係專用維修Benz貨車嘅。商用車嘅一啲工具嚟嘅，新嘅工具好少見。係啊，新鬆鬆靈靈。佢新嘅維修中心梗係有新嘅零件中心啦。咁多一座維修中心就多咗一批零件喺度。即係呢個零件中心係據知係裝到27000件零件嘅。咁即係代表香港嘅仁孚平治維修中心嘅整體存貨又多咗2萬幾件。咁就應該係咁嘅嗬。喂，Edmond啊，呢部咪就頭先講嗰部2845，點解唔試啊？試，唔好客氣，嚟一齊嚟到。我攞車匙嘅喎。照規矩啦，右左右。